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M 幣睇車兵團。咁咧，今集咧嚟睇一部國步啦，咁啊車仔嚟嘅，14寸嘅，咁啊牌子咧就係 Bice， 咁型號咧就係 Nano， 咁啊中文叫做納米啦。咁佢咧就係外變三速啦，咁啊中意14寸車仔國步朋友咧，今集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即刻嚟磅一磅部車幾重啊！咁現在呢個狀態咧就全車啦，咁啊連埋個腳踏嘅，咁啊成架噶啦，連埋貨架，咁啊重量咧就係10.4 kg 多啲啦，咁啊磅嘅話咧就23.1磅到啦，咁啊就係話咧我哋就磅咗重啦，咁而家咧我哋買近距離望一望部車，咁啊車頭手把咧就用人體工學嘅，咁啊有鎖扣嘅設計嘅啦，一個橡膠手筒嚟嘅。咁呢個手掣咧就係用呢個報款專屬噶啦，咁呢個位係突咗少少出嚟嘅，咁啊就翻個手枕位啦。咁而轉波咧就用藍圖啦，咁啊3速加減指背嚟嘅，咁啊再配一條咧鋁合金嘅小 M 把啦。頭接柱咧同埋車架咧亦都係用呢個4130嘅鋼材啦。咁原裝嘅車頭已經跟有一個豬鼻嘅。原裝車咧就行 C 夾煞啦，咁啊前叉亦都係4130嘅鋼材嘅。咁啊車轆咧就係14寸嘅。咁啊配一條咧 G-Pro-1 嘅黃邊胎嘅，咁啊試下個頭轆先，咁啊轉起上嚟咧非常之順暢嘅。咁呢款嘅車架顏色咧，我就咁現場睇咧就係深藍綠色咁樣樣啦。咁佢個車盒咧係寫住藏青色嘅，咁啊西藏嘅藏，青色嘅青。咁啊中間呢度咧就有個牌子個 logo 喺度啦，咁啊寫住 Bice。咁啊傳動咧就行50個 T 啦，咁啊中空餅嚟嘅，原裝已經跟有一隻咧鋁合金嘅接搭嚟噶啦，咁啊就咁可以收起噶啦。咁後擔咧上面個接合二行轆咧就4粒都係黑色噶啦，咁呢啲膠紙係個包裝嚟嘅啫。咁本身原裝有跟呢個貨架噶啦，咁依家睇埋後邊嘅定鏈器啦，咁啊呢個黑色呢個就定鏈器啦。咁呢個波腳咧都係佢自己出噶啦，咁啊寫住 Bice 嘅。咁後邊飛輪咧就3T 啦，咁就係10、12同埋16 T 啦。咁啊，而家轉一轉個波，聽埋個轆嘅響聲俾大家睇睇啦。而家睇睇另一邊啦。咁啊，車頭位置啦，咁呢啲前叉咧係入榫設計嘅。咁啊，頂部亦都有個 Bice 嘅 logo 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黑色 B 字形嘅一個擋線板啦。咁呢邊嘅水龍頭咧就係梅花形嘅啦，咁啊兩個都係梅花形嘅，都幾靚嘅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啦，咁啊黑色嘅一個中空 BB 啦。咁佢呢個絲通扣咧都幾靚嘅喎，呢度三角形嘅。車架後邊呢個避震膠咧就行闊條型嘅啦，可以對齊成個接口嘅，都比較穩陣嘅呢款。咁啊絲通咧就鋁合金質地啦，咁係分兩段嘅，高低段。最後咧配翻張咧軟硬度適中嘅跑車線，咁啊搞掂晒啦。咁啊而家咧進入呢個接合環節，咁啊接一接部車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啊第一步咧，我哋要確保咧個絲通咧係升高咗先嘅。咁要升到幾高咧？而家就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就呢支係座管啦，咁啊升高咗咧，我哋嗰個標準位置就係要唔好突咗出嚟咯，要縮入去嘅，咁嗰個位置係 very good 噶啦。第一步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最後再溫馨提示啦，咁啊特別係新手啦，咁報款嘅車咧，絲通位置記得啦，收同埋開咧個絲通唔好突咗出嚟嘅，係要縮翻入去嘅，記住呢一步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打唔開部車。第二步啦，就將呢個曲柄咧指向天啦，咁啊右邊嘅曲柄指向天。咁呢度有個掣嘅。第三步我哋咧就撳住呢個掣，跟住咧成個車咧。個尾膽咧就可以收入嚟啦。咁收完之後咧，呢個曲柄係指向後就啱噶啦。咁啊第三步完成啦。咁啊第四步啦，我哋將車架嘅水龍頭咧就扭開先啦。咁佢呢一款嘅水龍頭咧就有呢個定位設計嘅，就扭到盡佢會棘住噶啦嚇。咁啊扭鬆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捉住呢個位啦嚇，記住呢個位向上竇先，然之後咧就屈呢個較位咁樣屈埋嚟。咁喺車頭咧，記住係保持向前嘅，保持向前。呢度有個勾位嘅前叉，就勾落後車架呢個位。咁咧第四步咧就完成啦。
咁第4部完成就係而家呢個樣啦。咁啊曲柄喺後邊啦，咁啊車頭位置係咁啦，車尾係咁啦。咁啊第5步咧，我哋收咗個頭先啦，扭開呢個前柱嘅水龍頭啦，扭開佢。咁呢粒的咧就會對呢個坑位咧就會攝住噶啦。呢個時候咧就推得噶咯喎，呢部車就可以推噶咯。咁啊最後有需要咧，我哋就收埋啲泄通啦。第6步，打開個泄通扣啦，放低佢。咁啊上高嘅都係啦，可以收埋嘅。咁啊成部車咧就接晒嘅喎。咁今集咧呢部 Bytes 嘅 Nano 咧，我哋就睇晒啦。咁啊磅埋重啦，接埋俾大家睇啦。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更加了解呢部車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購買咧，想查詢價錢啦，或者其他嘅查詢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嘅。咁啊歡迎大家查詢啦。咁啊本人嚟講呢部車啦，咁啊純屬小弟嘅自己意見嘅啫。咁啊同類型咧14速嘅呢個爆款接車嚟計啦。價錢相若啦，咁我覺得呢部咧個質素係比較唔錯嘅，咁啊所以推薦俾大家啦。咁啊佢除咗有呢隻撞青色咧，佢仲有一隻奶茶色嘅，咁啊拎埋出嚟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咧奶茶色咧就是這樣的，咁啊近距離掃一掃啦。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咁啊講一講呢款車嘅規格啦。咁呢部車咧就係 Bytes 嘅 Nano， 咁啊14寸嘅車轆，配呢個 G-Pro-1 嘅黃邊胎，頭尾 C 夾煞，咁就4130嘅鋼材啦個車架，中間行呢個中空柄，咁就50個 T 啦，後邊行3速，咁 T 數咧就係10T、12T 同埋16T 嘅，原裝跟有貨架同埋4個推轆，咁前面跟有呢個豬鼻嘅。座冠咧就分2段伸縮嘅，咁啊成部車咧就係咁啦。咁啊睇車兵團嘅精髓，梗係最後要嚟個投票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撞青色好睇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；如果覺得出邊呢一部奶茶色好睇咧，就落個2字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Byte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Byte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yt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